南乳枝竹炆羊腩。咁我哋買咗呢個羊腩咧，呢度2磅。然之後枝竹咧，我已經浸好咗㗎啦，喺冰箱攞出嚟就用得㗎啦。浸1日之後，將佢切咗一段段。有南乳醬啦、磨豉醬啦、冰糖同埋薑嘅。羊腩咧洗淨，開咗喺個骨與骨之間切開咗佢先。咁咧，我哋唔使落油啦，就將佢嗰個肥咧向下放。然後我哋就開個大火啦，將佢煎香啦。我哋預備一嚿薑咧，洗乾淨之後將佢切片。我哋可以揼埋啲薑落去。煎香後翻到另一面再煎，然之後出咗嗰啲油咧，我哋就唔要啦，就倒咗佢。油倒咗之後，我哋再開一個大火。放2湯匙磨豉醬，4湯匙南乳醬，將佢兜勻，放埋啲枝竹落去炒勻，放2湯匙蠔油，將佢炒勻。咁咧，我哋將佢炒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轉落去個 Instant Pot 度。咁我哋將300毫升嘅水咧，放埋個煲啦，攪一攪嗰啲煲嗰啲調味啦，唔好嘥，咁啊放落去啦。我哋放落去啦。咁我哋撳嗰個肉嗰件啦 ，meat 嗰件。咁我中意腍啲嘅，咁我就煮40分鐘。如果唔係好中意好腍咧，你先煮30分鐘先咯。如果唔夠，先再加5分鐘或者10分鐘咁。咁咧已經完成啦，佢已經自動放咗氣啦。我哋自動放咗氣啦，喺呢度嗰粒的跌咗落去啦。咁就完成啦。咁我哋可以篤下睇下佢夠唔夠腍咯。如果唔夠腍咧，可以再煮一陣嘅。然之後咧，我會將佢擺喺雪櫃咧，就雪幾個鐘啦。咁因為好多油啊，我會將佢啲油咧拎起晒先嘅，雪咗之後。咁或者攞個隔油湯壺啦，我呢個隔油湯壺咧可以隔咗嗰啲油嘅。啲汁倒咗，我哋就將嗰啲汁倒翻啦。咁我哋嗰啲油咧就喺上邊啦。嗰啲汁而家倒翻出嚟嗰啲咧就冇咁多肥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將呢啲油咧全部
隔走佢就唔使雪冰嘅。如果冇隔油湯壺嘅朋友咧，可以擺去雪櫃嗰度咧，雪凍咗佢之後咧，佢嗰啲油就會擎咗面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拎起嚟啦。如果唔夠鹹就加少少鹽。咁我而家呢個比例都啱我嘅口味，夠鹹咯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轉落一個邊爐鍋嗰度咧，淥生菜，一路食一路淥生菜食啦。完成。